日我哋嚟玩 Roblox。OK， 等陣啊！玩 Roblox，等陣先，我教翻我先。等陣啊。咁樣。OK， 我咁踢。OK。我哋隨機好唔好啊？唔啊，競技場。打隨機。快啲啊！競技場。咦？唔係啊！我呢度臭屎！我呢度窿緊。成個臭嘢。阿哥等一陣，我未開始。全部臭。你嘅臭屎！我罰你只可以用突擊步槍啊！哦，真係啊，你又似你啊！聽我講嘢夠膽。乜都賴我啦！而家。咦，垃圾！好啦，只可以用突擊步槍啊！就我唔懂你。太傻了吧 ！OMG！ Katana 冇用啊！我有手槍，跟住仲有火樽，我有火樽。我見到你啦，小朋友。點樣發射？我哥想揀其他模具係要點樣㗎？你都冇得揀啊！而家你都揀咗咯。我揀咗 RPG。同埋我都。好啦。仲唔打我啊？夠晒時間。Oh my gosh！ 出嚟啦，都係你輸嘅咋。我見到你。都好卡，揸唔到反正。我見到啦。你輸咯！哈哈哈！因為唔係你輸。我冇扣過血。都話要玩競技場咯，你又唔聽我講。好啊，而家玩競技場啊！冇辦法啦，玩先，你睇下我玩緊。哈哈哈！爆頭。好卡喎！日本服用器。Oh my gosh！ 咩臭屎嘢嚟㗎？快啲！全部一鋪。我知道你邊啊！哇！點解你會喺入面嘅？你係點樣整㗎呢個？阿哥，我唔想玩啊！冇得唔玩喎！
快射我啦，傻仔！我點知係邊隻？阿哥，我叫咗你玩競技場，你又唔玩？阿哥，我教你點樣。哎呀，都唔教。玩競技場啦！快啲啊！